海雅繽紛城終於都開業啦！之前買咗海雅嘅業主就可以放心啦。我依家就喺商場裏邊，上下4層，非常之企理，非常之大啊！負1樓咧就係我哋嘅澎泰超市，喺度玩咗成日都唔會膩嘅。咁海雅開通咗之後，依家個單位又賣緊咩價錢呢？依家18萬喺手上咧，就可以揾我攞低一個1房1廳嘅帶埋精裝修嘅單位啊！即刻睇樓！呢個單位咧就56個平方嘅，做咗1房1廳嘅設計啊！所有裝修都係開發商做好晒送俾我哋嘅。咁樓下咧就係我哋商業體噶啦，佢係連通我哋嘅輕軌站啊，所以係非常方便嘅。日頭落去飲早茶行街特瓜，夜晚食完晚飯落去飲下嘢聽下歌，幾寫意啊！咁呢一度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間啦，依家只需要18萬蚊啊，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單位啦。10年嘅月供啊，先係1700蚊咋。你唔住嘅情況下咧，交俾酒店去託管收租咧，都有1100蚊嘅收益啊，完全係做到收益蓋過你月供啊！有興趣嘅朋友即刻聯絡我。